等佢上埋嚟先。啊，有其他貓，我俾你。其他貓，我晏啲加你微信。好 OK，好，冇問題。谢谢。好，謝謝。谢了，我的烟杯。我操，賣電子煙這麼好賺的，不錯。这个很差的烟啊，中華咯。狗狗怕不怕？喵喵怕不怕？喵喵，它怕不怕？不怕的。它不懂。哦，不懂是什麼東西。哎呦，哎呦。頭先嗰啲女仔唔係好中意咩？一般都係玩多嘅，即係佢哋又玩開啊？係，一般都係，那就沒事啊，即係好奇啊，嚟玩多啲，即係唔會買好少買。係啊，咁細條可以玩啦，但係大條冇可能玩咯。大條仲可以玩啊，大條仲個手感仲好啊。佢震下喎，而家唔係我震喎，係佢震喎。你又來啦！你又嚟玩蛇啊？叽哩叽哩叽哩。又拿的是你的嘟嘟啊！啲飛天鼠都好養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飛天鼠我朋友冇出嚟賣喎。哦。咁佢前幾日有過嚟賣。要摸摸你啦。呢個菜景，我講緊呢個菜景。有冇？有冇？佢咁醒嘅，趴喺度就唔喐，但係擺佢落地下咧就咁精靈嘅。呢隻貓，呢隻狗好乖嘅性格。你養㗎嘛係咪啊？嚇？你自己養㗎嘛？係啊，佢自己性格係咁嘅。